呢個就係激身魚雷煎麵啦！哇，睇下個麵上面嗰啲紅色嘅辣椒粉幾咁洶湧，碗煎麵汁裏邊好多唔同顏色啊，應該有辣椒粉啦、胡椒粉、洋葱，仲有啲咩喺裏邊咧？哇，有塊叉燒，睇下塊叉燒幾美麗喎，都得一塊啫。不過同一時間，唐揚炸雞都嚟埋，哇！呢件炸雞好大粒。佢原本呢一個南蠻雞係冇汁嘅，咁所以咧就要點落呢一個勁辣煎麵汁嗰度啦。個皮好脆好薄下嘅，都幾 juicy 嘅喎。煎麵嗰個辣汁咧又真係唔係好辣，幾惹味添嘅。呢個真係要嚟點個雞咧，冇得頂啊！個麵都好食啊，爽滑彈牙齊晒，仲好掛汁添。你睇下，全每一條麵都黐滿晒啲辣椒同埋呢一個汁啊！碗底嗰啲原來唔係汁，係辣椒油嚟嘅，好香口啊添，應該係自己整嘅。個汁味濃得嚟唔鹹，香口惹味，少少辛辣，再加埋個麵嘅爽口彈牙同埋，呢個辛辣油好奇怪喎，有一陣胡麻嘅香味喺度㗎，可能係用芝麻油嚟炒㗎。呢個辛辣油好香好好味啊！喂，從來都唔中意食煎麵，但呢個煎麵咧好變態，會令你一啖搏一啖咁停唔到咁樣扯住佢嘅。可能佢哋顧住大眾啦，所以真係唔係好爆辣嘅啫。如果可以再勁啲咁咪仲正啊！呢個麵最神奇嘅咧就係我由食呢杯麵開始冇飲過水，直至到我離開咗呢一度1個鐘頭都唔使飲水。如果我冇估錯嘅話，佢哋嘅汁應該係自己熬製嘅，所以冇落味精。呢個心機不得了啊！100分。